OK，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咧就示範一下咧，即係最有趣嘅地方，就係用個軟件咧，就叫用另一個所謂叫多機剪接方法。咁呢個就非常之好用嘅。咁詳細嘅操作就未必喺呢度可以講啦。咁但我可以示範一下咧，究竟大約嗰個做法會係點樣。咁而家呢條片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已經係包含咗有兩個機嘅影片喺裏邊嘅。即係話咧，你見到係一條片，其實佢係有兩條片喺度㗎。OK，咁點先至可以好似頭先咁樣？我哋之前話要 wide shot 啊，要近鏡咧，咁其實就係用呢個方法嘅話咧，佢就係佢可以俾一個呢個兩個咁嘅視窗嚟嘅。咁我播呢條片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，我係一齊同步嘅。OK，咁左邊呢度咧就係嗰個預覽嗰個效果，而右邊呢度咧就係剪出嚟嗰個效果。咁即係等於咧好似做導演咁樣噶，你坐喺個 panel 嗰度，咁你好似閉路電視咁樣見到有兩個攝影機影住同一個動作，兩部攝影機影住同一個動作，咁咧就有兩個角度你去選擇。OK，咁你只需要咧，你要邊個咧，你就好似揾個mouse 咧，你就掂邊個咧就得噶啦。咁即係好似等於做導演咁樣。OK，我簡單示範一次先。嗱，咁呢啲之前我哋可以唔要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呢啲唔要嘅，唔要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咧用個其他方法，我哋將呢個嘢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將佢咧就刪走佢，好簡單嘅。咁條片咪由呢度開始咯，係嘛？刪走咗唔代表佢冇嘅，嘢喺翻晒度嘅，可以人做監察。咁所以咧，你拍片嗰時咧，你譬如話我哋每一次都係5、4、3、2、1 Action，咁我哋見到呢啲地方靜止嘅啫，就呢度開始噶啦。OK，咁我哋就刪走佢先。OK，咁我哋正式嚟咯噃，咁你個要眼明手快，不過做錯咗唔緊要，可以翻轉頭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係播條片啦，咁嘅播片啊，咁我哋用呢個工具先啦，播片入嚟。邊個啊？你可以慢慢細心睇㗎。佢好嘅邊個啊？咁係咪應該到我嘅近鏡咧？咁你又翻轉頭再睇清楚咯喎。邊個啊？係咪啊？嗱，咁啊應該到我近鏡咯。到我近鏡，你咪撳呢個就得㗎啦。一撳佢就變咗我嘅近鏡㗎啦。下低就 cut 咗㗎啦。係咪？咁啊再嚟睇咯噃，慢慢再睇。邊個啊？早啲好啲，早啲好啲咧，咁你就可以，你可以 undo，或者你可以做啲啦。你撳得遲得滯係咪？呢度啊，咁啊到我好啲啦。到我啦，咪佢啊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嗱，係咪應該到我個咩咧？嗱，咁如果可以咧，就其實你可以有個 wide shot 嘅，因為其實可以三部機，因為嗰啲片搞錯咗，咁變咗咧，我就只可以用呢兩個鏡頭睇下。邊個啊？嗱，咁我可以俾翻我呢個都得㗎喎。如果你真係想要個鏡頭豐富啲，咁你咪撳呢個咧，佢就變翻我呢個㗎啦。咁出嚟咧就係變咗我嘅近鏡。個門鎖咗嘅。咁樣到我未啊？到我咯，到我俾我咯，係嘛？好方便。點解啊？拍門又再見多啲我咯，係嘛？咁譬如睇下。點解啊？因為喂，有冇人啊？即係如果出邊有個人行過咁，咪用呢個鏡頭咪幾好咯？我再緊張啲啊，咪又到我咯，係嘛？走唔到。走唔到啊！好驚啊！鏡頭指密啲。點算啊？好驚啊！指密啲。走啊！梗係叫我 Y 衰走啦，咁我咪見翻我 Y 衰走咯。OK，咁啊睇一次啊。咁我咁快已經剪晒㗎啦。邊個啊？門鎖咗嘅。係嘛？左邊個效果啊？右邊啊？喂，有冇人啊？就算咧你唔喺上面 cut 咧，你喺下低再 cut 都得㗎。譬如好似我哋用翻呢個工具咧，將嗰個可以褪前褪後㗎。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多啲見我個 wide shot，我呢度，又或者甚至乎咧，你可以將呢啲角度咧，你可以再轉啊。即係話咧，見多啲個 wide shot。點解啊？係嘛？再見 wide shot，見唔見到下低呢度啊？轉咗㗎啦已經。見我樣，見我樣多啲，wide shot 多啲。走唔到喎，咁點算啊？再見我個樣，就拖翻前啲咯。咁你咪好方便。點算啊？即刻轉頭走咧，就到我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呢度俾翻上少少。呢個係剪接個學問。走唔到喎，咁點算啊？係咪啊？嗱，OK，好似花咗少少咁啊，我哋要
每度咧褪少少位就得㗎啦。OK，咁啊，好啊，咁點算啊？咪亮咯，係嘛？ cut 啊，cut 就唔好要啦，cut 呢度咪呢度，刪咗就係條片咧就係好簡單咁啊，已經好快就已經做完㗎啦。咁啊刪埋個聲嘅，咁啊成品咧就都幾有趣啊，譬如好嘢啊呢度，喂點解呢度黑咗嘅？咁啊呢度俾翻多啲啦，係咪俾翻長啦？邊個啊？喂，道門鎖咗嘅，俾多啲我先，早啲見我好啲。點解啊？喂，喂，有冇人啊？好有趣啊！所以好快剪到條片㗎啦，形容呢個所謂叫做多機剪接。OK，咁其他嗰啲譬如每一個鏡頭同每一個鏡頭嘅調色咧，就又唔可以喺呢度再示範啦。咁所以咧嗱，多機拍攝法咧有度好，有度方便。即係個演員做一次，啲手位咧全部一模一樣嘅，唔會話即係左手開門啊，又下一個鏡頭右手開門啊嗰啲咁樣。咁啊説話又唔一樣。但問題引申到你第二樣嘢咧，就係話拍攝嗰時咧，你要留意下，好清楚每一架機個曝光要一樣咯。咁呢度拍之前咧要留意一下咯。咁呢個就都係一啲即係所謂拍攝嘅technique 嚟嘅。OK，咁所以呢個就唔會喺度講啦。咁通常就會我哋喺上堂咧就會同大家咧，即係譬如話喺拍之前咧3部機我哋係要用一啲比較科學化啲嘅方法。我哋就除咗用肉眼之外咧，我哋仲要用一啲科學化嘅方法咧，令到3部機拍出嚟嘅嘢咧係唔會太離譜先。咁爭少少咧，我哋先至喺後製嗰度咧再改咗佢咯。OK，好，咁啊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唔該晒，多謝收睇。